有啲新鮮感。入到車廂，好多嘢都幾新鮮㗎。嗱，頭先你喺停車場用呢個嚟泊車啦，我覺得泊車係最難嘅。係啊，冇咗個比例感同個距離感啊。咁不如你講多少少啦。佢同 7X 嗰個坐起上嚟、揸起上嚟嘅分別。都老實講啦，呢部07出咗嚟咧，嗰部11都好難說服其他人買啊。都會係嘅。嗱，上年我哋試咗阿維塔嘅11啦，嗰部車定位啦、性能啦、設備啦，都係比較高級啲嘅。當然價錢係有啲揦脷嘅。咁今年咧，佢哋入咗部新車，價錢跌翻一大截，但係 size 差唔多，設備性能都好似拍得住喎。呢部就係阿維塔07啦。究竟點解呢部車會俾到新鮮感我呢？上車話你聽。嗱，上次我試阿維塔11嘅時候咧，講過一樣嘢嘅，就係話佢個標台前方有一個好似噴水池咁嘅設計咧，係幾有趣嘅。今次嚟到阿維塔07咧，佢同樣都係喺標台嘅前方咧玩一啲新意嘅，不過就唔係噴水池啦。今次用咗一個好長30幾寸嘅 display 去佈置咗呢個標台啦。咁上邊有趣嘅地方咧就係佢有好多 widget， 即係好似我哋電話或者 tablet 咁樣，你可以自己喺入邊揀嘅，即係你中意擺胎壓啦、電耗啦、溫度啦，各樣嘢都可以擺上去。咁佢亦都同時係做一個標板嘅功能嘅，所以你係睇到導航啦、睇到速度各樣嘢嘅。咁而我哋試呢一部咧，加咗個 option 就係電子側鏡啦。咁有電子側鏡，當然有兩個 mon 去 display 啦，佢同樣都係擺咗喺呢個標台上邊嘅。咁我相信咧，為咗配合呢一個 screen 啦，所以佢做咗一個平嘅軚盤出嚟嘅。佢上又係平，下又係平嘅，咁好似佢嗰啲喐嘅軚盤咁啦，令到你唔好因為個手柄咧擋住咗前面嘅 screen。咁好唔好用咧？稍後揸車我哋再講。咁第二樣我覺得幾有新意嘅咧，就係佢做咗個香薰嘅 system 啊！我哋呢部係 Ultra 4驅版咧，就有埋呢個香薰嘅，你可以自己插幾支香薰落去，然後喺 mon 入邊揀翻你想要嘅氣味啦、濃度啦。咁你總共咧係可以揀3隻味插落去嘅，而佢亦都會自動 detect 到你插入去佢知係咩味啦，喺個 mon 度 display 翻出嚟嘅。咁我相信咧用完你係需要向翻車廠買嘅。至於車廂嘅佈局咧，其實都同上次我哋試阿維塔11差唔多，都係行一個幾高級嘅路線嘅。咁設備方面都相當之齊全啦，或者我講幾個 highlight 俾大家聽啦。第一就係佢有 Meridian 嘅音響啦，25隻喇叭輸出係超過2000 W 嘅。咁然後咧全車都係用咗 Nappa 皮嘅。咁我哋前座啦、通風、加熱、按摩、Zero Gravity 呢啲全部都齊㗎啦。後座咧就有加熱嘅。咁而後座嗰兩張凳咧可以調校呢個椅背角度啦，就唔係就咁手動嘅，而係反低中間個手枕。咁上邊有個 control panel，你可以撳挨低啲、坐直啲，亦都可以開埋加熱功能嘅。咁如果大家留意到咧，呢部車都係用一個無框嘅車門設計啦。咁前邊兩塊玻璃咧係非常之厚嘅雙層隔音玻璃，佢話有6mm 嘅。咁相信咧個行車寧靜性係會有啲保證嘅。不過後座嗰兩塊就唔係嘅，單層嚟嘅啫。咁由於阿維塔係長安汽車啦、華為啦同埋寧德時代叫做合資去組成嘅一個品牌啦，咁所以電池一定係用翻寧德時代嘅。佢就用82.16 kWh 嘅磷酸鐵鋰電池，由寧德時代提供㗎啦。咁呢部4驅版嘅續航距離咧有545公里，係用 NEDC 嘅計法嘅，而佢嘅充電速度咧 DC 係可以去到420 kW 嘅。咁講開充電咧，其實我哋都有啲筍嘢，即係靠我哋 rap 嘅觀眾㗎喎。嗱，相信好多電動車車主咧都會用個 Cornerstone Go 嘅充電服務㗎啦。根據佢哋最新嘅會員數字咧，每2個電動車車主就有1個係佢哋嘅會員嚟㗎啦。而佢哋嘅充電熱點咧已經係超過120個啦，亦都陸續增加緊好多超過200 kW 以上嘅超快速充電站，包括我哋今日嚟到嘅將軍澳九龍東帝苑酒店。今次帶俾大家嘅好消息係 Cornerstone Go 啱啱推出咗全新 C+ 會員獎賞計劃，加入咗儲分同會員制度功能。而家每次叉電1蚊就可以儲到1分，真係差得多，折得多，獎得更多啊！咁至於會員制度咧，一共係分4個 tier 嘅，青銅、白銀、黃金同埋黑鑽。咁只要當月叉夠指定嘅金額咧，就可以升級㗎啦。假設我今日叉夠咗啦，即晚嘅0時0分就會升級，第2日就可以即刻用到充電優惠㗎啦。當然越高 level 着數越多啦。由青銅上到白銀咧，叉電已經有95折㗎啦。去到最勁嘅黑鑽咧，仲可以全天候8折添。平均每度電最平係2個3毫2啫。
嗱，優惠嘅點少得我哋 Rev 嘅觀眾咧，而家新嘅 C Plus 會員咧，只要輸入呢個優惠碼就可以攞到150蚊嘅 Cornerstone Go 充電額㗎啦。現有會員入另外呢一個優惠碼咧，都可以攞到50蚊嘅。爭啲唔記得講，最重要嘅事啊！依家嘅 Cornerstone Go 叉電咧，仲有機會贏到 iPhone 添啊！由即日起去到4月3日，會員充電滿指定金額咧，就有一次抽獎機會㗎啦，仲冇次數上限㗎。頭獎就係呢部1TB 嘅 iPhone 17 Pro Max 啦，係咪正先？嗱，咁除此之外咧，仲有8000幾張10蚊至到500蚊不等嘅 Cornerstone 充電券俾大家抽嘅，仲係即抽即中，下次充電就可以用㗎啦。喂，未完㗎喎，C Plus 會員每次升級都會有額外抽獎機會，最多可以抽多9次㗎。今次 Cornerstone Go 嘅全新會員計劃有咁多着數，大家出去揾充電點嘅時候，識得打開邊個 app 啦。咁如果想知多啲關於 C Plus 會員制嘅優惠啦，同埋大抽獎詳情，可以留意翻下邊嘅 info box 嘅。喂，你去邊啊？充電咯，攞 iPhone 啊嘛。唔係你用我 app 啊，今次唔使客氣啊，喂，我都有㗎。嗱，頭先話呢架阿維塔嘅07咧，有啲新鮮感。入到車廂，好多嘢都幾新鮮㗎。淨係個軚盤都夠新鮮啦，係嘛？冇錯，用起上嚟個感受又如何咧？你分享下先啦。好混亂，好混亂啊！我覺得我隻手咧要詠春黐手咁，兩隻手黐埋嚟揸車咁，唔知捉邊度咁啊！有時迴旋處啊啲啊掉頭嗰啲，好似揾嘢捉啊！我明啊，嗱，正常咁樣行咧，你可能平時揸3點、9點、2點、10點都好，咁冇乜問題。冇問題嘅係。係到你一需要立牌嘅時候咧，係啦，就硬係好似第一下立唔到嘢，跟住就將一個切咗一忽嘅 pizza 就揾啦。邊個攞咗個舊 pizza？係啦，你知我同阿龍 Sir 都好中意立牌噶嘛，因為唔係成日都淨係揸死個點嚟去扭軚噶嘛，所以我開頭真係揾喺度。不過近年開始多咗啲車廠啦，玩下嘢喺個軚盤度，即係唔做圓形啦，我哋做 York 或者可能呢啲咁樣長方形嘅，係各人喜好啦。咁當然以一個駕駛習慣嚟講，就圓形點都係最容易㗎啦。你有經驗喎，你試過 Lexus 嗰架㗎喎？哦，係，嗰架都係咁細喎，應該。Lexus 嗰個係 by wire。by wire 嗰個。係啊，嗰個就得意啲嘅，因為嗰個 by wire 佢會喺唔同速度、唔同情況下，你嗰個轉向比例都會直接變埋嘅。哦，即係好似我頭先咁樣回旋，即係掉頭。其實係可以唔使立軚，即係扭一扭就得㗎啦。係啦。哦，咁啊合理喎，如果係咁。合理還合理，都係好難適應嘅。咁呢個就係正常嘅軚盤嘅轉向比例嚟嘅。Okay. 不過就都要時間適應啦。係。咁呢個其一。其二就係前邊呢個好長30幾寸嘅 mon 啦。呢個都係新鮮感嘅一部分嚟嘅。係。你睇唔睇得慣咧？好多 mon 咯，我覺得啲 mon 好少真係咁多嘢喐嘅，但係因為有咗電子側鏡咧，你成日有嘢喐啊喺前面，又係習慣咯。係一個實時嘅畫面睇住左右。係啦。咁電子側鏡我哋都唔係第一次試啦，都試過好幾次啦。永遠都係唔適應啦，因為我哋唔係車主㗎嘛。一嚟就望出邊冇嘢嘅，先望翻入邊。咁呢個其實係一個 option 嚟嘅。哦，係咁即係要俾錢價嘅。OK，咁今次 demo 卡就加埋俾我哋玩下咁嘅啫。係。所以我相信正路嘅人可能都未必會花呢個錢去加嘅。我就建議真係要諗清楚啦，即係唔好為咗新鮮啦。係啦，試咗先。係啦。試咗先，習唔習慣先。嗱，頭先你喺停車場用呢個嚟泊車啦，我覺得泊車係最難嘅。係啊，冇咗個比例感同個距離感啊。哦。你知鏡係一定，你一喐你個畫面其實就會有變化噶嘛。咁呢個你係只有順去，呢個距離就係呢個距離。你想睇再遠多少少，仲有冇支嘢突出嚟啊？之類睇唔到㗎啦。你唯有就係順去，一係就自己落車睇嘅，之類啦。即係你想睇車身多少少，平時鏡都可以趌出啲咁啊，望多啲嘅。係啦，呢個就冇辦法啦，除非你即場變咁唔會啊。係嘅，即係你真係要順佢咯。但係佢都有一個缺陷咧，就係其實呢啲 mon 咧，當你用起上嚟嘅時候咧，你隻眼係需要聚焦嘅呢啲 mon。哦，係。你唔係好似鏡咁我立嘅啫嘛。你有幾可真係要聚焦去望個鏡咧？其實。特別係盲點嘅時候，我睇呢邊盲點，我先望左鏡，跟住再立一立眼尾，其實已經知道有冇車㗎啦。但係呢架唔得咯，呢架。
呢架只可以你聚焦一陣，0.1、0.2秒、0.3秒，哦冇車，再望，即係成件事係你改變咗少駕駛嘅習慣嘅。係，咁所以大家都適宜考慮清楚嘅。係。咁另一樣就係車入邊嘅設備啦。咁之前我哋試過去嗰部11㗎嘛。咁嗰部都係喺國產車入邊貴嘢喎，貴嘢啦，係啊，貴嘢豪華少少啦，設備好齊全啦。咁其實純粹睇設備咧，呢部同嗰部係拍得住嘅。因為我哋今日試呢部係叫做 Ultra 4驅版本， 4驅係啦。咁仲有一個平啲嘅單摩打版本嘅。兩部車個價錢大概係爭7萬蚊度。普通版就299，你當30萬啦。咁呢部就369。咦，有競爭力喎。係啦，價錢咧都係好關鍵嘅。呢個我哋轉頭再講。係。咁設備上就按摩啊、通風加熱啊、後排嗰個凳又識電動啊、大天窗啊、音響嗰啲安全駕駛系統啊、App 啊、CarPlay 啊，總之你噏得出嘅都有，係冇雪櫃咯。有大梳化。係啦。咁 Zero Gravity 啊，咁都有齊㗎啦。咁所以設備上佢都其實幾拍得住㗎11。我感覺好似嘅11咯，啲裏邊啲嘢。關鍵係咩？就係嗰個價錢度。係。即係11，我哋覺得啲嘢係齊，係多，用料都係幾好㗎。係啊，即係都唔錯嘅，真係。咁但係貴啊嘛，打理啊嘛，未必大家喺呢一刻會想俾到50幾萬去買國產嘅電動 SUV 啦。都唔好話國產啦，你歐洲嘅都冇人買而家。係。咁你個 brand value 未必去到嗰個位。係，當然啦。咁今次有一部可能照稱差唔多重量嘅07，但係價錢就平翻好多。咁直接如果睇價錢睇規格，市場上都真係有啲對手嘅。Zeekr 7X 啦，Model Y 嘅4驅版啦，IM 係啦，IM6啦。如果你再睇真啲，Model Y 因為冇氣膽，咁呢個係蝕底啲嘅。另外 Zeekr 啊同埋 IM 都係有氣壓懸掛啦，咁嗰啲性能嗰啲都係數字好大㗎啦，幾百匹嘢。係啊，440 kW 即係差唔多590匹啦。係0至100係3.9秒啦。即係你要幾快啊？得係啦，咁有3字頭已經好快啦，跑車數字嚟嘅。咁但係我覺得擺 SUV 就 OK 啦，即係知道自己有個咁嘅數字咯。但係好少會真係踩到盡呢架車，加變都有，成日踩過。喂，咁7X 我冇揸過啦，近排又大熱啦。咁不如你講多少少啦？佢同7X 嗰個坐起上嚟、揸起上嚟嘅分別？我覺得7X 就正派啲。係啦，好邪門咩？你講唔係，佢唔係邪門。點解 7X 正派咧？就係佢啲嘢做得好大路嘅，即係佢喺大路嘅方向上邊去做啲 refinement。所以我哋嗰陣時試都覺得舒服嘅，啲車廂感覺好嘅，揸落去易上手嘅。even 唔係純粹講駕駛 even 睇位啊嗰啲你都會覺得易嘅。咁呢部咧就花巧嘢啦，玩軚盤啦一啦。車身嗰個造型啦，係啊，車身嘅造型值得講一講嘅。即係佢係啲線條圓潤啲啊，有啲 coupe 味啊。你望下個車尾，其實我都覺得幾似萬事得。係。即係嗱，其實佢哋某程度有啲關係嘅，大家都係長安汽車，即係喺國內嘅萬事得長安代工咗一啲電動車啦。咁所以會唔會嗰度又揾到啲靈感咧？不過我就咁睇個車型同7X 嘅比較咧，你講得啱啊！即係7X 係好正路啊，佢要做 SUV 就係咁樣打直落。呢架又長啦，車頭，特別係車頂係向下斜啦。佢有少少似一啲 shooting brake 嗰種感覺，但係就升高咗嘅。即係你睇得出車廠嗰個定位，將佢唔係單純話我一部賺盡個空間嘅 SUV 咯。佢要玩下造型嘅。係啦。同埋頭先泊車嘅時候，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呢個線條咧，一兩個角位好拋啦，側邊又拋出去啦，你好難掌握我啲窄位嘅時候，究竟我到定唔到啊個車質啊？咁所以我頭先扭嗰個90度彎上去嘅嗰個停車場，都要啲朋友幫手望一望車頭，仲有幾多位先得。我當年第一次去攞保時捷出嚟揸，咪就係咁嘅感覺咯。有啲似啊，特別係 Panamera 嗰類咧。其實佢唔係好大部㗎，但係你坐喺駕駛席，你會覺得
點解一身都係肌肉嘅，周圍都突晒出嚟咁嗰個感覺嘅？係啊，即係要揸一段時間，你先掌握到個空間距離。係啦，呢架都有呢個情況嘅。冇錯。咁但係個線條就我攞多支啲咯，係咯，特別啲咯。咁另外駕駛感覺，我覺得相差不太遠嘅。始終嚟到呢一種 SUV， 大家咁樣差唔多規格咧，可以做到嘅嘢或者能夠做到嘅嘢都差不多。大家都有氣壓懸掛啦，大家都係4驅啦。但係咧呢部我覺得個重心稍為低啲啲。7X 稍為高翻少少嘅。其實講真7X 幾好揸，但係佢唔係嗰啲跑車嗰啲好揸，係即係揸得舒服。OK。係啦，你揸得快都 OK 穩定。係。咁呢部感覺就成個馬步壓低少少咯，咁你咪多少少好似 sporty 啲嘅感覺咯。特別係用咗運動模啊！運動模啊嘛。係啊，特別運動模。幫你運動模，運動下先。佢係喺啲快彎嗰度唔係好覺係一架一般嘅 SUV 嘅，類似 SUV 同房車之間嗰種嘅重心高度。係咪大家都開始玩少少嗰種Pro Sangue 啊、France Sport 啊嗰種 SUV 得嚟又有少少少少跑車味咧？係啦，跑車味少少啦，但係佢都會有一種咁嘅取向。如果你想再運動啲咧，我介紹你玩，仲有得運動啲。係啊。V8。OK， 你點知係 V8 咧？英文佢係寫 V8 嘅。中文係寫超跑。係啊 ，V8 就係超跑。OK，嗱，喂，到你嚟。好，等我冇乜地方俾你睇。冇乜地方換位，呢度安全。V8 聲啊！你判斷下咪 V8 先。而家 idling 佢都有步，係都有步，可能米未必收到。有啲不平均點火嘅特性喎，呢個嚇 AMG 咁啊。和住啦。OK。有啲似 AMG 啊，但係唔轉波嘅。係啦。喂，算啦，你熄咗佢，靜音先。透過佢呢套 Meridian 音響，我哋玩下嘅。係。咁所以你話計料，我覺得都幾重料嘅。係。但係咧，我自己冇試過7X啊，我知我咁啱喺度，大家都有氣膽啦。個表現接唔接近咧？我覺得都接近嘅，嗰種接近就係大家個氣膽都唔係我哋試開歐洲貴車頂級嗰啲氣膽嚟嘅，即係唔係3個 chamber 啊、保時捷啊、賓利嗰種氣膽嚟嘅，而係一種可以調校高度啦，可以適應個軟硬啦，個 spectrum 比起普通彈弓會多少少，係喺某啲時候喺公路上面應付電動車嘅重量，可以做多少少嘅嗰種氣膽咯。始終佢30零萬車又唔係啲可以做到好高成本用料嗰啲車嚟。我就覺得即係當然你用咗 Sport 咁佢撈低咗，咁個 damping 可能都改過嚟嘅，因為我哋都冇資料。快揸嗰陣時喺啲平滑嘅快彎啊、窄彎都幾好嘅，係好似你所講就係，咦都跑得下喎，係啊，所謂跑得下唔好以為 Polo Sangue 嗰類啊，唔係嗰類嘢，你嗰個唔係氣膽，嗰個係電轉彈，係啊，佢係比我哋想象中係跑得嘅，係啊係啊。咁但係當我又講翻去 comfort 嘅時候，反覆咁樣試 comfort sport 喺行相同嘅路嘅時候，遇到啲真係啲凹凸比較大嘅位、大坑嘅減速駁咧。其實都幾多動作嘅喎，喐動作。咁個 damping 幾明顯嘅成個喐。係啊，即係就算係 comfort 都有嘅。sport 就更加唔使講啦，即係佢壓低咗成個 spring rate 都唔同咗。咁但係 comfort 佢都係即係都係會喐嘅。係咪好唔舒服？又未至於，但係你知我哋習慣咗歐洲嗰啲氣膽咧 comfort 真係好 comfort 嘅嘛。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兩者嗰個氣膽都係有好過冇。即係比起冇嘅同級電動車，佢係好啲嘅，多少少嘢咯。但係又未至於哇！突然間一飛沖天，即係去咗另一個層次咁樣。我自己直覺上覺得車廠係有刻意呢部車可能 tune 得比較用 sporty 少少。係啊。所以避震嗰個 preset 就係你哋不如開心啲啦，好過淨係舒服啲啊咁樣。但甚至同架上次試嗰架阿維塔11比咧，我覺得呢架都係 sporty。
係即係嗰架好油啦，好油嗰係啊架，好油㗎。即係舒舒服服油油地咁樣去行。even 我哋行啲靚嘅平路，佢都偏向係遊下遊下咁樣嘅，所以唔係嗰部11嘅嘢搬嚟呢度用，而係有唔同嘅有唔同取向嘅。係啦，呢部車有一點咧，我都唔知係優點定係缺點。嗯，佢好靜，係好靜嘅，靜到我覺得有啲耳鳴，少少啦，靜得滯係咪？少少啦。咁但係呢個都唔係佢獨有嘅喎。唔係佢度有嘅，即係當你去做隔音咁做得好盡，有陣時都會發生呢個情況嘅。嗯，咁如何去中間揾翻個 balance 去調節翻你同路面嘅一啲連接啊？咁嗰個都唔係間間車廠都做得好好。我唔敢肯定國內車廠有冇呢方面嘅個 study 有幾深啦。我哋去歐洲嘅車廠，佢哋真係有成大個部門，甚至 lab 係淨係做聲音噶嘛。唔係講緊個尾喉聲有幾大，而係講緊你喺車廂裏邊聽到個聲係啲乜嘢嘢嚟嘅。有咩 frequency？係啦，邊啲最唔好聽？係啦，抽走佢。你知好多外國人對某啲 frequency 嘅聲係好敏感噶嘛。咁佢哋就做咗好多呢啲 study，去盡量改善嗰啲嘢嘅。所以唔係話淨係靜就得咯，係冇聲就得咯。舒唔舒服唔係單純係0分貝就 OK。咁呢部車都會有 app 啦，有遙控泊車功能。咁但係佢有呢個硬件嘅，即係佢 capable 做呢樣嘢。係。咁當然就要等運輸署批唔批啦。係。佢哋加唔加一齊文件啦？咁如果佢真係去申請，咁而運輸署有批咧，就相信係繼小鵬啲車之後另一部得到呢個功能嘅。咁都係直線出直線入嘅啫，應該係咯，唔係國內嗰種撳個掣佢自己拍啦，唔係嗰種嚟㗎啦。我諗唔係，係一定要 hold 住嘅，一定要係。咁可能對呢架車都有啲幫助。奔泊車唔使花時間去適應咁耐，你慳翻嗰兩皮嘢，唔好裝呢個電子出鏡 OK 嘅。咁啊係喎。兩部阿維塔我哋都試過啦，即係比較頂級嘅11啦，同呢部07啦。其實啲用料真係幾唔錯，係幾有高級嘅感覺。都老實講啦，呢部07出咗嚟咧，嗰部11都好難說服其他人買啊。都會係嘅，因為好接近性能啊、空間啊、設備啊、用料啊，係啊。咁所以11嗰個價錢就高咗啲啦，即係佢嗰個普通版都貴過呢部頂級版10萬以上。咁大家可以 focus 翻喺個07度。咁而佢嘅出現咧，亦都可以直接同呢個7X 啦、IM6 啦、Model Y 啦咁去做一啲競爭。其實呢個水位即係35萬以上、40萬未到嘅電動 SUV 咧，又唔係真係好多嘅啫。而家反而好多落咗去下邊，即係30萬樓下嘅競爭。咁呢啲就叫做有翻啲 quality 啦，大家有多少少追求啦，要求高啲嘅車又多一個選擇咯。喂，大家睇完呢條片咧，又真係留言講下啦。即係如果你哋揀以上嗰幾部30萬出頭嘅車，你哋會揀邊部咧？又或者你已經買咗邊部？係啊，可能已經買咗啦。係啊。咁當然仲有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啦。係。仲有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冇錯。真係好靜啊！車真係。好靜咯。係咯。淨係聽到少少弦樂，定係想聽翻 V8啦？你聽翻 V8。我哋真係好唔中意電動車有呢啲虛擬聲。嚟啊！哇！呢個係太空船嚟嘅喎，師傅。呢個係 quantum 啊 ，quantum 係量子啊。比例都 OK 嘅。仲留言講埋似唔似 V8 啦？OK， 好啦，拜拜啦。仲要多謝我哋嘅會員啊。係啊，唔記得咗啲。感謝，OK，拜拜。